入中間的缺口，灰黑之間你遊走，越用心分析對手，越是交心的戰鬥，越是分不清對手。情與義，哪像此刻百事情遊戲吧，你共我追逐未停，忘記吧，抹掉昨天熱誠，對或錯，你或我決定升起。用什麼追擊對手？用目光追蹤悔疚，是或非堆積藉口。灰黑之間你留守，用盡心分析對手，事實之差心裏鬥，步入灰色的缺口，不知去或留。如果當日唔係我一槍打死拉炳啊，死嗰個就係你啦！你究竟識唔識做警察啊？點對得住你老豆啊？每次當我有重要決定，我就會拎出嚟擲公字。我懷疑阿文係我哋。試嚿滷水鵝，睇手勢得唔得？好啊，唔該。點解同之前啲龍蝦鵝肝唔同嘅？好難食啊！好味過啊，肯定係心姐做替手㗎啦。咩啊？本小姐親自下廚㗎，你唔信你問心姐啦。係啊，我冇幫佢手㗎，我淨係教佢點整啫嘛。不過你兩個呢幾日輪流咁煮餸俾我哋食，好似想箍住我哋咁啊！梗係啦，住家飯就係箍住男人最好嘅方法啊嘛。咁我10年嚟啊，除咗同阿嫲一齊食飯之外，我就係自己一個孤零零食飯。咁我而家叫你晚晚陪我食飯補翻數，係咪唔得啊？得。你咁黐身啊，點做成功男人背後嘅女人啊1，女人天生就係咁麻煩嘅動物。2，你都仲未成功，所以你仲係要陪我㗎吓。聽日咧，我本細葉榕咧出第2版，搞咗個簽名會，我唔該你聽日咧全日都留喺我身邊啊吓。咁咪即係做觀音兵？上次你都冇嚟，你試下今次唔嚟啊！我本書咁受歡迎啊，做男朋友嘅係咪要支持下先，係嘛？但我聽日有嘢做喎。調配又有啊，聽日啲嘢我喺中搞掂得啦。點得㗎？下都咁就佢，唔使做咩？效果話得就得啦，你又想激嬲又有啊？好啦，效哥，咁聽日搞掂嘢啲過嚟揾你。誒，都唔得喎，聽晚效果應承咗陪我啊嘛。成功男人唔會冇笑容㗎嗬。總之咧，聽日我哋兩個都唔會失約嘅 ，OK？咁咪差唔多。心姐，入嚟啦！仲未瞓啊？我叫咗你唔好食咁多安眠藥㗎啦。我晚晚都瞓唔到覺，我一合埋眼，我就見到阿文拉阿爸，一係就阿爸用支槍指住阿文。我好明你而家嘅心情，但係身體最緊要嘛。我真係唔知可以撐幾耐啦。唔通我哋日日揾佢哋翻嚟食飯咩？放心啦，一定有辦法嘅。希望啦。唔好食安眠藥啦，嗱，飲杯奶啦。如果今晚你真係瞓唔着嘅，我留低喺度陪你，好冇？最近振興賣丸仔賣到成行成市，唔單止咁，仲有我哋 EU 嘅伙計做緊嘢嘅時候，俾啲嗨咗嘢嘅僆仔搞。上頭而家炸晒型，叫我哋多啲落去查牌。拉到嘢當然好啦，拉唔到嘢都當俾個姿態佢哋睇，等我哋收斂下。成日都話要釘死我，得唔得啊你？我哋今晚嘅目標係咩㗎？我哋 A11會喺2300同2500內查牌，之後一定會以為我哋收個工。到咗2700，我哋 A11先再同 C11嚟一個大型嘅 joint operation。你究竟識唔識做警察啊？點對得住你老豆啊？
將佢哋一網打盡。至於 A1 同 C1 點樣配合，我交俾李 Sir 解釋。李 Sir 到你喎。我哋 C11咧就李 Sir 冇事啊嘛？我今晚都係唔去。你2700跟 A1一齊 operation。你咁即係咩意思啊？你唔去個 operation 點啊？你唔去要大 Sir 批嘅喎，好似冇聽大 Sir 講過啊？呢個係我自己決定，古 Sir 都未知。而家童子軍去旅行啊，話唔去就唔去，你一係跟我同古 Sir 解釋清楚。呢隻鑊我唔會幫你孭。唔使下揾古 Sir 嘅，搞咩啊？唔好玩啦！我唔係玩，我諗得好清楚。總之無論點都好，今晚2700，你跟楊 Sir 一齊 operation。你咪黐咗線啊！咁搞落去好大鑊㗎。李 Sir 係有咩事啊？唔舒服佢可以請假，冇人可以怪你。係咯，我好清楚我喺度做緊乜，只不過我覺得我暫時未有能力繼續帶隊。咩叫冇能力？冇能力你可以做到見習督察，冇能力你可以帶成 team 人咩？你而家私下違抗命令，你知唔知你自己犯咗好嚴重嘅錯？你有咩解釋啊？Sir， 我可唔可以問你一個問題？梁少棠係咪 Force 派進興嘅臥底？佢係咪臥底唔重要，最重要係你自己做翻自己本分。我諗我知道答案。呢個亦都係點解我唔出 operation 嘅原因。兩件事有咩關係？原本梁少棠好可能已經可以捉到江世孝，但喺埋門一腳，俾我一槍打死咗。我當時都覺得呢槍開得好啱，我事後先發現，原來我錯得好緊要，甚至乎我而家連是非黑白，咩係啱咩係錯我都唔識分。你唔使自責，呢件事你根本係唔知，唔知只係一個藉口。進興入邊有幾多臥底，我唔知。有咩辦法可以拉到江世孝，我都唔知。我而家唯一只係知道一條人命，一個英勇去對付黑社會嘅警察，白白咁將佢條命斷送喺我手上。我覺得我唔配做警察，亦都唔適合再做警察。我辭職。你就咁就放棄？你知唔知我推薦你入嚟 O 記，有幾多人反對？話你經驗不足，話你做嘢唔夠成熟。係我堅持，係我相信我自己嘅眼光。我覺得你係一個好警察啊！對唔住，你信錯咗我。我唔會接受你喺呢個時候辭職。我當你放假。我已經決定咗。我未講完。沙展李文星喺休班期間遇到連環械劫案嘅主犯桂子龍，對方有重型嘅槍械。幾百發子彈，李文星只得1支.38，12發子彈。喺冇 backup 之下，佢一樣同對方火，仲槍擊2個悍匪。好可惜啊！最後佢係中彈身亡。夠啦！你阿爸係一個好機智、好英勇嘅警察，佢唔畏懼、唔退縮。但係好可惜嘅，佢有個懦弱嘅仔，遇到少少挫折就自己去逃避。你諗下，你點對得住你阿爸？你阿爸係一個好機智、
好英勇嘅警察，但係好可惜，佢有個懦弱嘅仔，遇到少少挫折就自己去逃避。我真係戥你難過。你咁憎我，但係拉我唔到。你冇膽，你怕死咯。你驚你嘅下場好似你老豆咁，你老豆瞓喺下邊都唔會認你個仔。如果我係你咧，就真係冇面企喺你爸面前。佢哋講得啱，我真係冇面嚟見你。你係一個咁好模範嘅警察，我偏偏一塌糊塗。由學警到 EU 再到 O 記，佢哋個個都話我係模範警察，我都以為自己係嘅。佢哋個個都讚我話我做得好，直至我殺死咗梁小棠。佢一個咁英勇、咁好嘅警察，你發覺我根本唔適合做警察，更加唔配做你個仔。你而家見到我咁冇用，一定好傷心。對唔住，我都唔想咁樣。對唔住。夠啦夠啦，柏橋邊度食到咁多嘢啊？哎呀，我都唔知你頭先做嘢啊，有冇得閒食飯？咁一陣間宵夜當埋晚飯咪啱啱好咯。乜理由咁早㗎？喂，入波。全叔又嚟坐。好啊。喂，發師奶。食咗飯未啊？一齊啦。食咗啦，唔好客氣啊！我上嚟揾柏橋啫嘛，佢係邊啊？哦，佢未翻喎。柏橋唔應該同你一齊做緊嘢嘅咩？佢話佢今晚有 operation 㗎。本來就係臨出發嘅時候，佢又話唔去，跟住同阿胡 Sir 傾偈，傾下咧，跟住仲話要放大假添。放大假？佢從來都冇話佢想放假㗎。柏橋做嘢不嬲好有分寸㗎，點解會咁㗎？我點知搞乜先得㗎？打俾佢又揾佢唔到喎，咪上嚟揾佢咯。哦，係啦，若寶，最近柏橋咪發生咗啲咩事㗎嘛？唔係啊，咪有人翻工放工咯。要數嘅咪撰文投訴嗰單 case 咯。咁啊，柏橋咪揾個衰仔啊！我聽你提起過。柏橋，你咪要 operation 咩？阿胡 Sir 揾第二 team 人做啦。喂，你搞咩啊？一夜走咗去，你知唔知手足好擔心你㗎？晏晝去咗探我爸。全叔話你無端端要放大假，發生咩事啊？我唔係放大假，我係辭職。咩啊？辭職？你係咪傻咗啊？你有冇諗清楚㗎？諗清楚啦，呢個係最好嘅決定。你係咪因為阿森同江世孝一齊，唔想佢難做，所以你先辭職啊？搞錯啊！冇理由為呢啲人你辭職㗎嘛！警察都唔做，你係咪傻㗎？就當我怕咗江世孝，或者係唔想家姐有事。喂，柏橋，喂，傾兩句啊！柏橋，我知你一定唔會為咗家姐連警察都唔做，一定有啲事發生咗。我哋兩公婆嚟㗎，有啲咩我哋一齊面對咯。以前我驚水，你會教我點克服；我有哮喘，你陪我跑步鼓勵我。點解到咗而家你有事，唔俾我幫返你啊？做咗一件好錯嘅事，有啲嘢做錯咗，
翻唔到轉頭。可能係自己鑽牛角尖，諗唔通咧。唔想再講落去，我沖涼先。鐘老闆，你對柏橋做過啲乜嘢啊？無端端佢唔做警察嘅？你係咪有病啊？佢唔做警察關我咩事啊？你再問一個啊，再問我。你唔好扮嘢喎！你投訴藥報話佢針對咩㗎？磚頭柏橋又唔帶隊去查牌，你搞咩啊？你想做咩喺度？啊，我知點解，一定係佢老婆針對我，搞到佢要接受內部調查。佢覺得唔好意思，覺得好內疚，咁咪劈炮唔撈咯。阿文啊，點解你會變成咁㗎？你記唔記得我係三兄弟啊？當初立志做一個好警察㗎，而家咧你又做古惑仔，佢又唔做警察，剩翻我一個啊！你記唔記得以前啲嘢㗎？我唔記得喎，我就係記得1年前李柏橋篤我背脊嗰刻開始，我就冇當過佢係我兄弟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而家係晉興嘅人，唔係你哋兄弟啊！咩晉興啊？你冇要靠呢個光勢後你發達先得㗎！你醒下啦，咁蠢啊！你講話佢冇喐手啊！唔係我撲埋你㗎！你有本事會撲到柏橋咁樣，做唔到警察啦！你自己好自為之啊！佢由今朝到而家都未出過房門口啊，又唔肯食嘢。我煲咗啲湯噶啦，一陣間攞入去睇下佢肯唔肯飲啦。唉，好啦好啦，你翻嚟先講啦嚇，係咁啦。媽，啊，收。今日柏橋佢有冇翻工啊？我喺愛心嗰度聽佢同事講，話佢唔做警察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其實我同阿寶咧一早已經知噶啦，不過怕你煩，所以冇話俾你聽啫。咁你知唔知佢咩事唔做警察？唔知啊，佢又冇答我哋，阿寶咪好擔心咯。佢想話請假陪阿柏橋噶，咁收尾諗諗下，佢而家就決定咧話要做個好榜樣俾阿柏橋睇咁。柏橋，可唔可以入嚟啊？入嚟啊！阿媽煲咗湯啊，佢煲咗好耐㗎啦，飲晒佢啦，唔好嘥佢心機。唔該。唔使。係咧，我聽阿媽講你冇做警察喎，點解會咁嘅？因為我再冇資格去做一個好警察，所以唔做啦。冇理由㗎，你咁中意份工，而且又做得咁好，點會突然間放棄？係咪有啲嘢諗唔通啊？或者講出嚟睇我幫唔幫到你？你知唔知 Laughing 佢喺邊啊？點解突然間問起佢嘅？算啦，我知道你冇人會話俾我知嘅。你唔做警察係咪同 Laughing 有關？我知你不嬲好想查 Laughing，亦都想釘死俊興。但係 sorry， 你知我身份尷尬，我唔會話俾你聽嘅。我都已經冇再做警察咯，仲點查佢哋啫？咁點解你仲咁關心 Laughing 嘅事？因為 Laughing 係我親手殺死嘅，好想去拜佢。你話咩話？你殺死 Laughing？當日阿文都喺度噶，你冇理由唔知噶。如果你知道 Laughing 撞喺邊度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啊？ Laughing 係社團嘅揸 fit 人，佢死咗，你都算立功，你冇理由咁難過，連警察都唔做㗎。佢都係一個人嘛。以你嘅性格，唔似係咁嘅喎。你係咪仲有原因冇講出嚟？要講嘅我都講咗啦。未。原因係你知道 Laughing 係臥底。心姐，揾我有事啊？
我啱見咗柏橋，佢冇做警察咯喎，你知唔知啊？聽過下啦，不過咁咪仲好，唔使等佢成日纏住我哋。佢話拉菲係要打死嘅。點會啊？拉菲係卧底，佢點會開槍打佢啫？但係柏橋話就係因為呢件事，所以意志消沉，先唔想做警察啫喎。梗係意志消沉啦！俾我一槍打瓜佢條針，佢以後想炒開俊興又唔使旨意，警察講嘅嘢你都信嘅？但我信佢冇講大話。係，當阿柏橋話開嗰一槍，冇打中我，但係打中拉菲。嗰槍係冇攞到拉菲條命，係我補咗槍做瓜佢。呢件事我冇同孝哥講，係因為我想立功上位。我咁做都係人之常情啫。你講大話，你隱瞞事實，係想做埋拉菲未做嘅嘢。你係卧底。心姐，説話唔可以亂咁講㗎。咁點解你 keep 住5蚊，仲要鬼鬼祟祟影低孝哥嘅夾紋？你係想搜集證據係咪？我 keep 住拉菲個5蚊有乜咁出奇嘅？就算我係影到孝哥個夾紋咁，又點啫？唔代表啲咩嘅喎。文，我喺俊興咁多年，咩人未見過？你唔使再喺我面前做戲。呢件事又有都知。如果我同孝哥講嘅話，你嘅下場會同拉菲一樣嘅。不過你放心，我今日揾你唔係想你死，係想同你商量一件事。好簡單，我只係想我心愛嘅男人留喺我身邊。我咁難得先同孝哥喺埋一齊，我唔想佢有事。仲有，如果佢有事嘅話，悠悠都會好傷心。我睇得出你真係好中意悠悠，你可唔可以為咗佢放棄你而家做緊嘅嘢，同佢結婚，離開香港，唔好再對付孝哥？我知呢個好難抉擇嘅。我俾2日時間你，我希望2日之後，我聽到我想聽嘅答案。仲有，我想知拉菲條屍喺邊。阿文同我講，拉菲就喺呢度俾人掟落去。拉菲係個孤兒嚟嘅。由細到大，佢都係靠自己。而家死咗，連個墓碑都冇。如果我早啲勸佢收手嘅話，佢可能唔使死。做咗咁多年臥底，我諗佢一定好辛苦。而家可以喺個大海度靜下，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啊！佢為咗破案，用9年時間過啲非人生活，甚至連命都唔要，真係可以去到咁盡咩？呢個問題我唔識答你，因為我唔係一個好警察。真正好警察係拉菲。其實你唔使咁自責，當時你都唔知佢係警察。點解你要勸我？你唔驚你勸完我之後，我翻返去做警察，我會對付江世孝喎。其實我而家最擔心嘅係阿寶。如果你繼續咁樣落去嘅，佢都會好難過。佢遲早都會慢慢習慣。總之我唔會再做警察，因為我同拉菲實在爭得太遠。你要做嘅嘢已經做晒，你好好咁安息。
Sorry， 遲咗添。講到傻晒氣咁，我幫你叫定杯飲嘢㗎啦，凍檸茶少冰啊嘛。唔該。你好少遲到嘅喎，去咗邊啊？哦，頭先一路同柏橋一齊勸佢返工嘛，但係勸極都唔聽，所以咪咁耐咯。要翻你個妹夫當差，上去拉我啊？點會啊？同你講下笑啫，咁大反應。呢啲嘢邊可以攞嚟講笑㗎？其實我都唔想柏橋同你作對嘅，但阿寶又好緊張佢喎。咁我呢個做家姐嘅，梗係要做翻啲嘢㗎啦。我都知你呢個中間人做得辛苦㗎啦，真係好辛苦。你哋一定要鬥落去啊！一個係兵，一個係賊，我唔同佢鬥，佢會放過我咩？咁如果佢真係放過你咧？你想講咩啊？如果我係話如果嗰陣時Laughing我勸到佢走，你會唔會放佢一條生路啊？做咩咁問啊？你答咗我先啦。你怪我咁樣對Laughing啊？梗係唔係啦，我只係唔希望同樣嘅事再發生啫。我都唔想啊！為咗俊興，我冇得揀，一定要做到咁盡。我哋唔好再諗Laughing嘅事啦，好冇？係咧，呢排見你同阿文成日密密針，你有咩交俾佢做啊？俊興嘅事不嬲你都唔理㗎。我驚佢冇時間籌備婚禮啊嘛。如果有嘢做嘅，你可以交俾阿鐘㗎，又或者我幫你都得㗎。你？哦，咁而家Laughing唔喺度啦嘛，左輪又有 cancer 喎，俊興人手唔夠，我驚你辛苦啫。放心啦，我搞得掂嘅。總之我江世孝咧係唔會俾我個女人捱苦嘅。呢度啲頸鏈幾靚啊！睇下冇啱心水，我送條俾你。唔使你成日帶住Laughing送俾你嗰條啊嘛。你呷醋啊？少少啦，我梗係想你帶住我送俾你嗰條噶嘛。中意邊條啊？呢條好似幾靚喎。帶嚟睇下。好靚啊！就要呢條啊！小姐啊，你舊呢條頸鏈，我幫你包起佢啊。好啊。咦，你呢條頸鏈有少少花咗喎，不如咁，我幫你落去俾師傅打磨下，整完之後好似新咁嘅。好啊，唔該。咁麻煩兩位其中一個留低電話號碼俾我哋啊，整完之後打翻俾你哋。留低我電話。唔該晒。哇，心姐你條鏈好靚喎，阿爸送嘅咧。係啊。其實咧，嗰間珠寶店我見到啲首飾好啱你㗎。阿文啊，不如得閒你帶柔柔去睇下，揀定戒指啊。柔柔好女仔嚟㗎，千祈唔好拖佢咁耐啊。好啊，得閒去睇下。鐘啊，點啊？好啊，我即刻過嚟。走得咁急去邊啊？不如食埋餐飯先啦。我哋有嘢做，行啦。阿文，仲行？嚟。咩行住啊？咩事啊？我冇，我見阿文第一次跟你出去做嘢，我想去拜一拜四面佛。啱嘅，第一次出去做嘢，裝住香先。好啊。
保佑孝哥今晚順順利利。如果有人對佢不利嘅，一定不得好死。阿文，保佑我今晚做嘢順風順水，馬到功成。心姐，點算啊？佢哋走啦。心姐，你做咩？你望阿爸，心姐暈咗啊！心啊，心。喂，醫生，咩情況啊？經過初步嘅診斷咧，應該只係疲勞過度令到佢暈低嘅啫。不過我就建議最好咧就留院做一次詳細啲嘅檢查，咁會穩陣啲。好啊，我可唔可以入去睇佢？可以。唔該。孝哥，你見點啊？冇事，唔使擔心。點解無端端會暈嘅？可能最近發生太多事啦。柏橋阿寶同我關係又唔係咁好，阿寶又俾人投訴，可能因為咁壓力太大，休息唔好啩。你唔好諗咁多嘢啦，有咩等我去解決。都咁夜咯，你唔使陪我啦，返屋企啦。唔好，聽日再嚟睇你，好啲休息下。我哋走啦，休息心姐。今晚唔使去啦。哦。入嚟。你 call 我翻嚟做咩？孝哥嘅行動已經取消咗，你暫時嘅目的已經達到咗啦。你都好搏啫，買我唔會揭穿你。今次你好彩買中咗，但係下次唔會咁好彩噶啦。你當係俾個機會我等我知難而退。你認為咧？如果我而家退出，Laughing 就會白白犧牲。我只係知道，我一定要完成 Laughing 嘅心願。江世浩係咩人，大家心知肚明。你係應該要企喺我呢邊嘅。你唔使講，我唔會幫你嘅。我知道江世浩對你好好，但係佢做咗咁多犯法嘢，害死咗咁多人，佢坐監係罪有應得嘅。如果你拉到佢嘅，算你叻。但我話俾你聽，你唔會有機會㗎。我做得嘅預咗係危險，你可以話俾江世浩聽嘅。江生，上次條頸你已經打磨好啦，但係點知發現個吊墜俾人撬過喎，咁入邊有啲好古怪嘅嘢啊！孝哥，你究竟在想什麼？不如說出來，讓我們幫你解決吧。你兩個將全部嘅嘢 hold 住先，新工場唔好搞住，舊工場同我停咗佢，所有嘅牆一粒軟仔都唔准賣。到底發生什麼事？冇。大家忙咗一輪，休息幾日當唞下。你是不是擔心欣姐的身體，所以想放假照顧她？孝哥，你放心照顧心姐。工場嗰邊有我哋兩個搞掂得㗎啦。咁啱呢排你柏橋辭職唔做，趁佢哋轉緊裝，應該冇咩搞作。辭職都唔知係咪有心擺個局嚟試我哋。不過孝哥突然間咁樣諗，係咪喺心姐嗰度知道你柏橋啲咩消息啊？冇，做嘢小心啲好。既然不是為了欣姐，也不是為那個警察，是不是還有其他原因？有啲問題我仲未解決到，解決咗之後，所有嘢都會回復正常。孝哥，咁我哋走先。
阿陳小姐嘅各項檢查都好正常，應該冇事。出咗院翻去休息多啲就得㗎啦。或者陣間你哋揾人幫阿陳小姐辦埋啲出院手續啊。好啊，唔該醫生。唔該，醫生。原來你冇病冇痛，但我仲擔心咗成晚。Sorry 啊，琴晚搞到你做唔到正經嘢添。做嘢幾咁閒啊，最緊要你身體冇事。不如咁啊，我放幾日假陪下你。哇，心姐，你睇下我阿爸幾錫你。係啊，我已經幫你攞翻條頸鏈啦。你睇下 O 唔 OK？如果有問題嘅，我再攞去搞過。唔使㗎啦。你唔帶住佢，你好中意㗎。我都係中意你送俾我呢條多啲，以後我會帶住佢唔除㗎啦。我幫你搞埋出院手續先。嚟咗啊！你喺度陪心姐。好啊。好彩心姐你用扮暈呢一招，咁樣阻一阻。頭先聽阿爸啲語氣，我諗佢呢幾日都唔會做嘢住。阿文呢？佢冇嘢做又唔陪你嚟嘅？佢今日出咗門口之後，我就揾唔到佢啦。你估佢唔係驚俾我哋揭穿，所以想放棄咧？好，但係阿文同我講過，為咗 Laughing，佢點都唔會放棄嘅。悠悠，你老實答我，你係咪真係好中意阿文？冇咗佢唔得。如果阿文出事嘅話，你會唔會憎你阿爸一世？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，心姐，係咪除咗呢個方法之外，冇其他方法啦？嚇！傻女，我唔會供阿文出嚟㗎。但係你阿爸得你一粒女，佢最錫就係你。你誤會咗咁多年，咁難得先好返。我淨係怕，如果你阿爸知道阿文係臥底，一定會對佢不利㗎。我唔想去到最後，大家都唔開心。咁點解阿文唔可以為咗我放棄啊？阿文又好，你阿爸又好，男人始終都係事業最緊要。如果我哋真係中意佢哋嘅，只可以求佢哋平安無事。而家無論點，就算做咩都好，我唔可以俾你阿爸再坐監嘅。心姐，你放心，我唔會俾阿爸有事，我更加唔會俾阿文有事。今年好 Sir 你好，我係 WPC 6691花藥部。花橋嘅太太啊嘛，拉雞單 case 我哋見過。唔好意思啊，胡 Sir，咁突然上嚟揾你，介唔介意咗你少少時間啊？坐。上得嚟，梗係關於柏橋嘅嘢啊嘛。我知柏橋一定係發生咗啲事，如果唔係佢冇可能連警察佢都唔做。胡 Sir，我求下你啊，你話俾我聽究竟佢發生咩事，你俾我幫佢過呢一關啊！呢件事係 confidential， 你係警察，你應該明白，唔好再問我啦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一個小小嘅忙，幫我勸下佢啊？好啊，我諗下辦法啦。我都唔想警察部損失一個咁優秀嘅警察。Thank you, Sir。仲有8分鐘先夠鐘，趕人準時喎。我橫掂喺屋企都冇嘢做，咪早啲嚟咯。阿 Sir， 你約我出嚟，唔係講公事嘅嗬？如果係就，乜我同你嘅關係只係上司同埋下屬咁咯，可唔可以當我係朋友啊？可以。你同我做嘢都一樣係咁認真，不過而家我學識咗啦，有時做嘢咧唔使一定要講理由，當我悶啦，陪我傾下偈。你胡 Sir，成個月冇見喎。係啊，呢一輪忙啊，嚟睇下有冇生疏到啦。今日都係點3、8點乾啦。呢位 Sir 咧？我唔使啦。啊，記得喺 PDU 你有一段時間唔敢開窗喎。
唔該，俾啲長乾佢。好啊。古 Sir， 我知你想點，但係一場嚟到咪當玩下咯。嗱，公平競爭啊，唔好讓我啊！估唔到我同你同分啊！你係神槍手啊，係咪讓我先？我做咗你個，我知啊，我知你做人係好盡力。如果唔係當初你點可以克服 Fiona 嘅死，又唔敢開槍變為而家嘅神槍手？無啦啦做咩要提翻呢件事？我唔想你自責，我唔想你放棄，我要你克服而家眼前呢個問題。自從 Fiona 件事之後，我同自己講過，我唔可以再俾第二個無辜嘅人死喺我面前，所以我好努力咁去燒槍。但就算燒槍燒得有幾叻，我射得有幾準，咁會點啫？冇用㗎，因為我殺死咗一個無辜嘅人，呢個責任我要負。做人應該積極啲，應該將呢個錯處成為一個教訓，吸取咗經驗之後重新嚟過。聖人都有錯啦，何況警察？拉菲佢死咗，佢死咗佢唔會翻生㗎。呢個錯我點都冇得補救。我殺咗人點解我唔使坐監？原因係因為我當時執行緊職務，但我良心一世都唔會安樂。呢啲叫做自暴自棄，呢啲叫做逃避現實。拉菲知道都唔會安息。佢因為乜嘢而死啊？江世孝，你要補救，你要補救就做翻警察，拉江世孝。拉菲知道，亦都會死得有價值啊！我同你阿爸一樣，對你好有信心，知道你會克服今次呢個困難。日夜之間的接口，段落之間的變奏，落入中間的缺口，灰黑之間你遊走，越用心分析。大家可能會問啦，警區嘅反黑組咧會唔會同我哋 O 記或者其他嘅部門咧工作會重疊？答案咧係唔會嘅。佢哋除咗定期同 O 記啦、刑事情報科或者係總區嘅反黑組呈交有關三合會嘅情報之外咧，仲會喺社區裏面擔任一個防止罪案啦、教育啦同埋宣傳嘅角色嘅。主動去到每一間學校裏面咧，宣揚正面嘅信息之餘，亦都係防止三合會滲入校園嘅。升起，用什麼追擊對手？用目光追蹤悔疚，是或非堆積藉口。